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son。咁我哋上一期咧睇咗中山神灣嘅時代南灣北岸嚇，嗰邊有啲百幾兩百萬就可以買到嘅別墅項目。不過有啲朋友咧仲係覺得唔過癮喎，問我仲有冇再平啲嘅，最好唔好超過100萬就買到別墅。OK， 我唔知佢係咪同我開緊玩笑，但係呢排咧啱啱好就有咁樣嘅項目，準確啲講咧係105萬。你就可以買到一個4層嘅別墅，跟住啲銷售發俾我嘅視頻係咁樣嘅，哇！一睇咧就非常吸引，花園又大。咁今日咧我就嚟到現場幫大家去解密下呢個樓盤究竟100萬有冇虛假宣傳呢？就算係有100萬嘅貨，究竟係咩樣嘅？今日咧就過嚟真實下佢。講到呢個樓盤咧，其實佢位置喺品湖鎮，品湖咧就同中山嘅南區以及神灣鎮咧係交界嘅，入喺中間。區位上其實大家相差嘅路程都係開車10零分鐘嘅時間。我哋面前咧係一條奇宮嘅一個分流，所以呢個樓盤佢有啲單位係可以望到一線無遮擋嘅江景，周邊嘅配套都比較完善啦。樓下商鋪咧亦都係有嘅，再過去少少咧就有體育公園啦，同埋去到鎮中心咧仲會有1+1商場啊等等呢啲大型嘅商圈。咁佢個名咧就叫做普羅旺斯莊園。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佢啲單位。OK， 而家入到小區入邊嚇。咁當時銷售發俾我嘅就話呢一間啊，即係總價105萬啦。咁我哋一陣再入去睇下先，介紹下小區先。佢整體咧就係一個歐式風情嘅莊園小區。我立面都係幾靚嘅。跟住佢有2隻產品，其實基本上都係以連排嘅別墅為主嘅。好似我哋呢邊咧就係正宗嘅連排別墅，咁有分4連排以及8連排嘅。咁嚟到呢一排咧就係小區最外圍嘅一排。如果大家從另外一個方向咧，從小區大門側邊睇嘅話，佢就係有一排嘅商鋪嚇。所以我哋呢一邊嘅別墅單位，佢1樓嘅面積有一部分咧係同商鋪嗰邊共用嘅。相當於一個連排嘅跌稅，只不過佢跌嘅就係最下嘅呢一層嚇。咁一共咧就有4層。咁佢嘅面積段咧最細從120平去到200幾平嘅都會有嚇。我哋先睇下佢展示出嚟嘅。好似我哋呢一啲咧就係邊戶，邊戶咧就會附帶一個花園嘅。咁呢一啲價錢就會比較貴啲啊，要去到200至300萬打上嘅。佢花園面積咧有大有細嚇。大嘅話咧，總價就會貴啲。嚟到呢邊咧，就係佢後花園嘅位置，前後都有花園嘅。咁呢一間示範單位，佢就係整咗一個歐式嘅一個古典裝修嚇，都係比較經典嘅，比較襟睇呢隻裝修。雖然話佢呢啲嘢擺咗喺度咧，都已經好耐㗎啦。咁呢個盤咧，肯定我都唔係第一次過嚟，咁之前都有嚟過嘅，因為都買咗好長一段時間嚇。只不過以前呢個價錢就唔係咁勁爆嘅，而家100萬就買到，好多人睇咗都覺得好吃驚，係嘛？咁我哋睇下，最主要都係對面嗰啲平貨啊。人門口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就係一個車庫位置嘅，即係戶型圖嘅設計嚟講，呢度係俾你停車嘅。咁佢係有條樓梯通去到2樓嘅。呢一套單位都係一個邊戶，只不過呢邊嘅邊戶佢嘅面積就冇咁大啦。就多一個側邊嘅花園。去到嗰邊咧就係一個商鋪啦，所以佢個側邊花園就係有咁大。前花園，因為樓下有一部分嘅位置咧，佢係俾咗旁邊嘅商鋪嚇，因為我哋係共用一個1樓面積嘅。所以佢個1樓就只能做一個比較簡單嘅客廳咯。無論係示範單位又好，或者係而家買緊嘅嗰啲毛坯嘅單位，佢嘅戶型都係差唔多嘅。上到嚟咧，呢個位係做咗餐廳，單邊位就有呢個好處啊，側邊有個採光窗嚇，所以照出嚟成間房咧就好光猛嘅。跟住前後都有陽台，呢個陽台咧就係連到下低嗰個樓梯嘅。重點嚟啦，如果係單邊位咧，佢個側邊贈送嘅呢個平台係非常之大嘅。
呢度咧，你做一個菜園都冇問題㗎啦。估計你種出嚟嘅菜咧都可以足夠攞去市場嗰度賣嚇。係啦，呢個位咧望出去就係旗江景啦，非常開揚嘅。喺度可以同大家公佈下價錢啦。如果喺呢一度咧，其實就唔係佢報嘅嗰個價錢嚇。咁如果大家想買，大家想要類似嘅單位咧，個價錢要去到300萬左右嘅。再上去仲有2層，佢係一個旋轉樓梯嚟嘅。咁100幾萬嘅貨究竟係乜嘢咧？冇關係，我哋睇完呢一套就會帶大家去睇下，真實下佢嚇。呢度前後2個陽台啦，中間咧有個公區嘅一個廳嘅位置，咁就1層可以做2間套房嘅，而且都係帶有一個陽台。嗱，好似呢啲咧，佢兩邊一打通就非常扯風嘅。其實唔使開空調，就而家個溫度咧都接受得到。最上面咧係設計咗一間主人房，主人休息嘅位置。無論係300萬又好，100萬又好，咁啊佢都係呢種設置嘅。最頂層咧就係俾主人去使用，有個陽台可以望到江景，跟住仲有個衣帽間，有個陶瓷。咁呢邊咧就夢樂園嘅。如果我同你話呢一套100萬，咁啊肯定抵啦，大佬啊唔係啊嘛。我哋而家去睇下真正100萬究竟係咩貨。好，而家我哋行緊過去，前面呢一排咧就係而家嘅特價單位嚇，全部都喺晒呢一邊嘅。咁同我哋頭先睇嗰啲都係一樣嚇，都係一個別墅嘅設置。不過我哋頭先嗰排咧，佢1樓仲有啲地方係屬於自己嘅，但係呢邊嘅特價單位咧，佢最大嘅缺點就係佢1樓基本上就冇自己嘅位置，只有一個車庫。1樓就做個車庫。咁呢邊咧就實牆啦，開唔到窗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小區外圍嘅嗰排商鋪，所以佢買得平咧就如果有原因嚇。咁作為一個實事求是嘅 channel 咧，就係要俾大家睇到貨真價實嘅嘢。而家呢一排咧有個示範單位係喺邊戶嘅。咁呢邊嘅邊戶咧就大家見到啦，呢一戶已經係有人住緊嘅嚇，裝修咗嘅。呢兩邊2戶都係，仲有人咧裝咗部電梯。喺度，真係好好奇入邊嘅裝修究竟係點樣嚇？一樣啦，1樓都係冇自己位置嘅，可以搭個棚。跟住我哋睇下示範單位，呢度係1樓嘅車庫。呢條樓梯就已經係正好俾你嘅。每次翻屋企咧要行下樓梯，到上面咧有個陽台嘅位置，入戶嘅地方可以做下收納。咁佢係168平方嘅，168平方，戶型嘅設置同我哋頭先睇示範單位基本上一樣啊。呢一個係毛坯嘅展示單位，不過佢有塗咗白色嘅乳膠漆啦，所以睇起身個取光都幾好嘅。呢一套係邊位168平方，總價係130萬，毛坯交樓，現樓嚟㗎啦。如果大家可以接受中間位嘅話，就真係100萬啦，105萬都係呢一排嘅，真係可以買到有100萬嘅貨。講真啦，就100萬，我哋要求都唔係多嘅。2樓呢啲咧就做房嘅，每一層就係可以做2間套房，中間咧就有個廳位。不過中間位嘅話，佢呢個廳會比較暗啲嚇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探訪咧就到呢一度嚇，真係有100萬嘅貨，冇呃你。但係咧有種好似網友見面，即係你喺網上睇到啲網紅啊，有個靚女好靚嘅，溝咗好耐，突然間出嚟睇到，哇！原來佢用咗10級嘅美顏喎，就係呢種意思。不過咧講真咧，就100萬就係唔貴嘅，只不過我呢個頻道可能多數都係港澳客人。咁如果係港澳客呢個位咧，應該係買嘅人唔會太多嘅，儘管佢平啦，但係同樣價錢咧，可能荃灣會咁啱你哋，因為荃灣嗰邊咧就
都係香港人多啲，同聲同氣嘅，而且有直通巴士嚟到品湖嘅話，就好似呢個小區咁樣，其實入住嘅人咧都比較多，但係都係以本地人為主而且你想要過嚟咧就要揸車啦。好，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大家去多幫中城點下站，下期有咩想睇嘅樓盤都可以發俾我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